嘿嘿，你好，有巨望 Tanio 啊！今日咧，其實唔係今日啦，係尋日咧已經嚟到呢個嘅京都啦。咁咧就入住另一間酒店，就係叫做維亞高級版，係啦，維亞酒店高級版就係呢個嘅京都站西口8條嗰度嘅，就係第八條街啦。其實好方便嘅，只係喺嗰個嘅京都站好大噶嘛。咁佢一邊咧就係望住京都塔嘅，就係另一邊嘅啦。其實咁嗰一條馬路咧，再後少少一條街仔咧就到啦。其實啱啱喺 Ibis 酒店後面嘅，咁後面下面有間71，非常之方便。咁呢間酒店咪靚仔嘅。咁其實咧望下呢度先，呢間酒店其實都好大嘅，咁我就住喺呢度啦。咁佢有唔同嘅 size 嘅房喎，我哋揀咗呢間房咧就大啲嘅噃。咁其實有啲大啲，有啲細啲啦。咁我發覺咧，我哋間叫做咧係雙人高級房，哇幾高級個名。咁咧有咩分別咧？就大啲啦。我睇喺我出邊咧，我成日食完早餐啊嘛，咁裝過隔離啲房咧係細啲嘅，嗰啲17平方米嘅啫。咁嗰啲係普通房啦。咁高級房咧就21平方米，我呢間豪華房咧就成26平方米嘅，咁就280尺，咁所以大好多嘅。咁好開心啦。咁你當住得開心富樂啲嘅時候咧，個人咧就會精神啲，咁就玩得會更開心啦。咁介紹間裏面嘅落範圍先。咁呢個廁所嚟嘅呢個就係咁咧，咁就大大地啦。咁裏面有個 she hand 啦，咁就係有啲又係啲免治馬桶，有啲咁電子嘅。咁另外呢裏面有個浴缸，呢個洗手盆嘅位置咧，佢有張凳嘅噃。呢日啦，咁你啲姐姐仔咧咁就好攰噶嘛，化妝化好耐噶嘛，可能咁你可以要坐喺度化咧，慢慢搞咧就可以玩嗰一日喺度，咁就唔會驚話攰啦。咁另外入嚟呢度裏面咧，咁其實頭先毛巾咧擺喺度嘅，不過尋已經用完啦，風筒啦嗰啲嘢啦嚇。咁有個插蘇嘅。咁呢度咧入嚟呢度咧就係有個深深地嘅一個嘅浴缸，咁咧就冇按摩功能嘅，咁但係你浸落咧完全 O K 嘅。咁同埋咧乾濕分離呢度可以閂埋道門咧，你可以裏面你自己嘅天地啊，裏面唱歌乜都好，你可以另外有張凳仔啦，咁可以咧喺度咧又可以有啲識嗰啲洗手盆嗰啲盆咧係淋水咁樣嘅。最好咧就有塊鏡喺度，呢塊鏡咧喺度剃鬚啊，喺度做乜都可以望住塊鏡，咁就可以好玩，好好嘅。我尋晚咧喺度咧剃鬚都好喎。呢度我發覺咧，我呢度攞啲嗰啲物品咧，其實喺樓下個 lobby 嗰度自己攞啊。咁裏面有啲咩咧？有啲茶包啦、咖啡啦、有啲浴巾啦嗰啲，同埋啲牙刷啦。另外其中嘅咧剃鬚刀不得了，我覺得我住咁多次嘅酒店攞個剃鬚刀呢個嘅質素係最好嘅，係冇刮花命，係完全好好嘅。咁我哋講下間房啦。嗱呢度過嚟望下呢度先。呢度咧佢有6個衣架嘅，入嚟呢度就冇櫃咧，又係咁簡簡單單。咁呢度咧有個夾萬啦。咁入到嚟呢間房咧，哇幾大！咁咧有26平方米啊嘛。咁呢張床咧就6尺乘6尺嘅。咁你同你嘅伴侶咧點樣打關鬥咧？其實係張被好大張，你唔會騷擾到對方嘅，完全你可以瞓你自己嘅覺咧，發你自己嘅美夢啦。咁同埋兩個枕頭其實都高嘅，都係厚厚地嗰啲枕頭嚟嘅。咁同埋呢張床咧其實都幾 puffy 㗎，都所以都幾舒服嘅。咁另外呢度咧有張雙人嘅梳化仔啦，咁可以喺張台度上面食下嘢，咁樣望下電視機咧都幾好嘅呢度。咁同埋咧佢有套咁嘅浴衣啊，啲咁嘅瞓覺你可以乜都唔使着啦，其實喺裏面。咁啊裏面咧床頭呢度亦都有啲控制燈光嘅嘢啦，同埋有個 USB 插頭同埋普通嘅插頭嘅，兩邊都有嘅呢個。咁啊都新酒店應該有啲咁嘅設施啦。咁望下呢邊啦，咁其實我哋要求高樓層咧，咁呢度就係9樓嚟嘅，咁望到都遠處嘅都望到嘅。咁嗰度有啲係啦，啲山景啊，有啲樓景啊，對面有啲酒店景咁樣啦。咁其實咧隔離咧嗰度就係有啲嗰邊行過少少咧，已經係京都站啦。咁我繼續講下呢度啦。咁又有啲設施好簡單嘅啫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有個雪櫃啦，咁有個飲嘢啦，因為佢所有茶包啲喺下面攞自己沖茶啊嘛，所以就冇其他嘅嘢啦。咁我另外咧講我哋個早餐，我哋嘅價錢咧喺邊度？係喺Agoda度 book 嘅。咁咧就係大概差唔多1000蚊 over， 未到1000蚊嘅。咁同埋咧，另外入住嘅時候咧，佢咧要喺下面嗰度咧要俾埋個稅，酒店稅咧就400 yen 嘅。咁你自己到時碌卡俾咧，係自助形式去自己去登記嘅。咁呢度咧佢講埋啦。咁朝頭早我就包埋早餐噶嘛。咁其實抵嘅個早餐咧，其實你就咁你取名入嚟食咧，就1980 yen 嘅。咁但係佢都要81蚊一位啦。咁另外呢個早餐咁就係食到10點9點半啦。咁另外咧佢check out 嘅時間咧係10點鐘嘅。咁所以啦，如果你諗住佢好均真嘅，如果你話洗晏啲都得嘅，咁你每1個鐘頭咧就俾1000 yen啦，咁就最多去到玩到1點鐘噶，咁你俾咗3000 yen就可以繼續玩喺度，咁所以唔使咁早起身都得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陣間出去玩咯噃。
咁啊，所以啦，呢間酒店其實都好方便喺喺嗰個京都站隔離嘅啫。如果你覺得樓下間71都貴啦，冇辦法啦，好貴啲嘢。咁其實行咗7-8分鐘咧，其實嗰邊咧有間 Eon Mall 嘅，咁你裏面咧買好多嘢咧都可以好平啊。咁我尋日買啲蜜瓜啊、西瓜啊同埋呢個嘅哈密瓜咧，好得意嘅。佢上面咧標明嗰個嘅甜度啊，所以好玩嘅。好啦，咁我報到呢度先啦，我陣間要退房，我就出去啊。講明個早餐先，我哋包埋早餐啊嘛。頭先我哋已經落咗入下面食啦，咁其實都大嘅範圍。佢係傳統嘅日式嗰種，你唔好黐到咁埋得唔得啦，哥哥個頭好大咯。咁咧，另外咧，跟住咧嗰個早餐嗰度咧，其實就好日式嗰啲嚟嘅，佢全部咧有啲西式嘅啦，有啲蛋，其實就唔多西式部分嘅，但係日式嗰啲好多嘢，你慢慢食碟好精良咁啊。其實你慢慢滗啲飯嚟食下，都好有趣嘅。好啦，咁我覺得都可以試下嘅，食到飽嚟噶，出去玩啦，退房啦，預備好啦，我將時間交俾新聞部嘅大谷翔平，棒球咩話？棒球王子啊！